隧道塞車啊！哎呀，慢慢走啦，我隧道塞車嘛，我趕住翻歸，睇咗花炮又落雨，打完間煙花，睇完煙花又落雨，落雨一個點未入翻車，自己又放工啦，慢慢走啦，個隧道口啊，呢個係酒店啊，酒店嘅隧道。好啦，一試啦，射啦咧。抽風機好鬼嘈嘅，平時都唔敢咁拍㗎，平時佢走好快嘅，今日就塞車啊！陸底下啫，喺隧道點放啊？啲交貨成日經過呢度，我啲噴射抽風機3個啫，噴射式抽風機。我隧道咧都好嘅，你起碼都唔使塞得咁應嘅，即係你前面嘅捷克唔放得咁快，慢慢放。緊急通道有咩醫喐啊？有啲隧道作火位喺度走啦。有緊急電話，車輛故障啊，或者我燒車輛啊。嗱，啲路面好似好奇怪咁，突然間停啲嘅，好鬼頓嘅路。鬼知點解唔好平啲嘅？呢個豎落喺個中間隧道中間位，呢個就係上位啦。再前面啲咩上位？經隧道翻嗰邊啊，對岸係寶雲記，呢邊入嚟係買機糖，喺個永利係土德嗰邊入嚟買機糖，七四嗰邊個出口啊寶雲記，依家都係10點幾啦夜晚。其實平日呢個時候都係好靜㗎啦，開車走喎隧道，
大日子啊！我真係就睇煙花。其實未今年啊，胡志明啊，越南個西貢啊，解放50年嘅呢個提前演習打煙花。其實4月3號就再打嘅，今日係演習嘅。個趁區嘅再真係睇，塞到喺橋度塞到滿晒。都總算咁樣啦，越南唉，有假假地有個隧道啦，又假假地又有一條啱啟用嘅輕鐵，即係 metro 啊，metro rail。可以講係地鐵啦，直到蘇記嗰邊喺滾騰直到蘇記，哎呀出口啦，出到啦，冇咁嘈啊，冇咁焗啊，呢度冇咁記啦，山都冇咁記啦，哎呀翻歸啦！咁啊走唔得幾多，就嗱你啦，遊下幾多執幾多啦。係好涼，落雨呢2日都係落雨，2、3日嚟都係落雨，夜晚都幾涼，冇話咁好鬼焗嗰隻啦。哇！呢邊又濕我哋啊，哇！唉，又濕呢頭啊，又濕，汽車多。